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鄺俊宇，今日係2022年4月19號禮拜二啊。呢一節同各位網友一齊講講香港各大最新嘅疫情發展啦。咁有專家咧就講到啊，就呢一個嘅確診數字咧，有機會由3位數咧回彈上翻去4位數㗎。情況如何呢？一節同各位一齊講講，亦都講緊近期咧最具爭議性咧就係究竟係咪要再打多針呢？即係講緊而家係咪劍指第5針嘅呢？呢一節同各位一齊講講。講落去之前記得撳訂閱，免費訂閱鄺俊宇嘅頻道，睇廣告越長係對鄺仔最大嘅支持啊！衷心多謝各位老友記。事不宜遲，先睇睇呢一則最新消息。根據《星島日報》嘅最新報導啊，有關疫情消息，新冠死亡率咧係遠高於流感㗎。郭建安指啊，要為第6波嘅疫情做好準備啊！報道嘅內文係咁嘅，疫情確診數字連續幾日回落到3位數啦，但係社交距離措施喺今個禮拜4開始即將放寬。中大公共衛生及基層醫療學院助理教授郭建安接受《星島日報》訪問嘅時間表示啊，由於市民接種第3針疫苗嘅比率偏低，預料確診數字未來一段時間會喺3位數字徘徊，間中會回升到4位數字㗎，更加唔排除年底咧累計會有600萬人染疫啊！咁郭建安表示，本港今波疫情嘅死亡率遠高於流感㗎，社會要為第6波疫情做好準備啊！佢表示，接種疫苗仍然係應對疫情嘅唯一手段啊！相信大部分市民未來都要接種第4針。佢指啊，隨住第2代嘅疫苗有望喺下半年面世，年底之前啊有望放寬社交距離措施。社交距離措施咧就尚未放寬，市面嘅人流已經隨住復活節長假期回升啦。中大公共衛生及基層醫療學院助理教授郭建安表示啊，大部分市民已經受到感染或者已經接種疫苗，社區出現進一步大幅感染嘅機會就唔高啦。但係市民接種3針嘅水平仍然偏低，加上80歲以上嘅長者，第2針嘅接種率只有約莫40%啊。佢憂慮康復者會帶動以往匿埋咗嘅長者嘅出行啦，令到佢哋受到感染㗎，從而令到確診數字喺3位數徘徊啊。咁講緊呢，甚至係出現反彈，隨住時間推移啊，累計或者有600萬位嘅市民呢係會確診㗎。新一波疫情咧，自從年初嘅望月樓等多個群組擴散之後啦，確診係幾何級數上升㗎。郭建安坦言啊，今次嘅疫情咧難以咧就似過去嗰幾波咧就係咁樣完結㗎。佢表示啊，只要社區裏邊有病毒存在啊，除非市民一直留喺家中完全不外出，否則受到感染都係走唔得㗎。而市民隨住7至8個月之後嘅疫苗抗體水平下跌，相信又會再有市民受到感染㗎啦。郭建安又表示啊，無論係以衛生署呈報嘅確診數字，抑或中大推算嘅500萬人受感染作為基數，今波死亡率分別約為0.75%同埋0.18%㗎。兩個數字都係同國際文獻引述流感0.01%嘅死亡率有一定距離㗎。佢認為啊，本港要為新嘅變種病毒做好準備，即使病毒同社會距離好近啊，仍然有足夠嘅能力應對咁話。佢提到啊，現時2種可供使用嘅疫苗都唔係針對 Omicron 變種病毒㗎，接種1針或者2針疫苗係頂唔住病毒㗎。數據顯示啊，接種3針嘅保護能力會較高，亦都相信大部分市民都要打第4針㗎。預料半年之後左右藥廠會研發到第2代嘅疫苗啊，效力就會較之前好㗎。相信隨住新疫苗面世，確診嘅住院比率會減低㗎。佢表示啊，應該要安排更加多輕症同埋中症一啲嘅病人係服用口服藥㗎。希望100個人50個入醫院，減到10個入醫院啦。相信隨住市民更多暴露於病毒之中，加上已經接種一定數量嘅疫苗啦，年底之前有望放寬社交距離措施。長遠接種疫苗嘅間距可以拉闊，甚至出現具威脅嘅新變種病毒先至接種疫苗啊。
以上嚟自郭建安嘅最新分析啊，講緊呢一個都相當之驚人嘅推算啦。若然保持而家3位數字不變，大家想象到去到年底嘅話呢，其實香港可能會多達600萬人受感染都說不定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當中有啲人係中過招，好返自己都唔知㗎。咁啊，另邊廂呢，郭建安都話呢，嚟緊呢，即係全民都要打4針㗎啦。兼且咧，尋日阿礦仔都有提過，專家孔繁毅咧就提到啊，第5針咧有機會咧，即係可能係講緊冬季啊，每年冬天都要打針，甚至有一種説法咧，就話今年冬天之前咧有機會咧就要開打第5針都說不定㗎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相關嘅情況咧仍然係嚟自各個嘅專家嘅講法，暫時就未落實嘅。但至少大家都想像到疫苗通行證嚟緊咧就打2針，啊下一個階段就3針。咁講緊年底有機會係打4針。咁樣計落去嘅話呢，其實第5針甚至係第6針呢都冇話唔可能㗎。只不過究竟嗰個疫苗係咪真係針對 Omicron 新嘅變種病毒呢？咁呢一個呢，正正係各界嘅關注啊。咁有專家阿梁子超都講過，最好疫苗呢係針對嗰隻 Omicron 嘅。若然唔係針對嘅話呢，你打多咗當然都有一定嘅保護力啦。但至少針對 Omicron 嗰隻疫苗呢，先至係能夠真正應對到呢一個嘅 Omicron 帶嚟嘅疫情㗎嘛。另邊想同各位網友跟進另一單嘅消息啊，根據《星島日報》嘅報導，頭4波嘅覆診者呢，3% 咧係長新冠嘅，即係講緊呢有一個嘅康復之後嘅後遺症啊。咁啊，專家倡議指定診所呢係要幫手治療啊。報道嘅內文係咁㗎，本港疫情呢係進一步回落㗎。尋日新增613宗確診個案，不過至今已經超過100萬人染疫啦。部分患者好返之後出現後遺症啊，包括咳嗽同埋腦霧等等。咁啊，港大醫學院內科學系臨床教授孔繁毅表示，超過3000位呢喺瑪麗醫院覆診嘅頭4波疫情嘅新冠康復者當中，少於3%呢係有長新冠嘅症狀㗎。目前本港出現長新冠嘅人數較世界衛生組織估算呢嘅1至2成要低。咁啊，孔繁毅就建議將治療輕症患者嘅指定診所轉為治療長新冠嘅病人，為患者提供專門醫療嘅服務啊。咁啊，社區組織協會就建議喺醫院急症室加設中醫治療服務啊。咁啊，本港尋日新增613宗個案㗎，316宗咧係經核酸檢測，297宗咧係快測平台啊。咁啊，歐家榮就表示，疫情正在緩慢並穩定回落㗎。若果目前嘅趨勢持續啊，短期之內會維持喺3位數字，但強調啊，相比咧過去4波疫情咧，仍然屬於高水平啊。佢又提到，尋日係長假期最後一日，市面人流亦都增加㗎，預計啊可能會出現小型反彈。過去24小時啊，再有17位嘅病人死亡㗎，介乎50歲至97歲。另外有3宗滯後個案，年齡由71歲到83歲㗎。疫情雖然緩和，但係唔少康復者咧仍然受長新冠之苦㗎。孔繁毅表示啊，超過3000位喺瑪麗醫院覆診嘅頭4波疫情新冠康復者當中，少於3%有長新冠症狀，較多咧係味覺同埋嗅覺出現問題啊。而第5波疫情嘅患者較少出現同類情況㗎，但係年輕患者容易感到疲倦啊，估計同佢哋嘅運動量同埋工作壓力有關，會採用高劑量嘅維他命 A 治療㗎。至於重症長者，一般有較多肺部問題，可能會出現嚴重嘅長新冠，肺纖維化，會透過藥物同埋物理治療處理㗎。咁啊，孔繁毅就建議啦，市民喺感染新冠後康復嘅頭幾個禮拜多休息同埋進行輕度嘅運動。大部分人呢可以喺3個月之內完全好返，但如果12個禮拜之後仍然未好返呢，就應該要求醫啦。咁啊，社區組織協會表示，接獲約莫100宗基層市民嘅求助㗎。受到長新冠嘅影響，有人呢就長期咁樣咳，容易氣促，亦都消化不良等等。有從事餐廳樓面嘅患者指，2月中確診啊，好返之後呢就持續咳，行幾級樓梯或者大聲講嘢呢都會氣促㗎。曾經向私家醫生求醫，但並無好轉，擔心長遠會影響工作。社協副主任施麗珊表示啊，有失業嘅基層市民擔心身體未能夠應付工作，或者係求職嘅時間被僱主嫌棄㗎。
佢建議喺醫院急症室加設中醫治療服務，為患者調理身體㗎。越嚟越多嘅情況咧係涉及呢個長新冠㗎。咩叫長新冠呢？就係講緊你好返都好咧，仍然有後遺症，可能會持續咁樣咳啦，好容易攰啦，又或者咧嗰個嘅工作壓力特別大等等啦。呢啲嘅情況咧都引起各界嘅關注啊，因為始終香港啦係多達100萬人以上咧係中過招㗎。咁啊而家有專家建議啊，指定診所就轉為幫手治療長新冠嘅一啲嘅康復者嗰個嘅情況咁樣㗎。咁啊，各位網友點睇呢？你有冇遇過同類嘅情況呢？不妨留個言，同我哋一齊分享一下。我係礦仔，我哋下節短片繼續傾偈。